好啊，攞咗手帶啦，而家 Let's go！收到尾場咧，就可以慢慢行呢個 Gundam Base，因為唔多人啦，因為已經冇下一輪輪候啦，最後入嚟啦，入邊咧就超鬆動。我諗除咗嗰個神高達個暴風像矚目之外咧，下邊呢個香港景咧都係好矚目嘅，就係、是、香港 base 自獨家有嘅。睇下先，我哋攞咗香港嘅尖東有文化中心啦、太空館啦，然後將個場景咧就打造翻呢個 Gundam Base 喺度戰爭嘅狀態。哇！呢個好正，見到呢啲中物咧係破損晒嘅。呢建築物咧仲寫住萬代模型 Bandai Hobby 啊！咁啊做翻晒比例出嚟嘅喎。Gundam Base 佢有個件設計咧，就包含咗好多香港元素。見到上邊咧，仲有大佛啊、Gundam啊、獅子山啊、李小龍啊，呢啲元素幾得意嘅。喺台場嘅 Gundam Base 咧，就一入門口咧，就所有好多高達嘅 figure 咧，就 show 晒出嚟啦，就好多嘅。但係喺香港呢個咧，只得10幾隻 Gundam show 出嚟啫，咁啊規模細好多啦。呢邊都有一排喎。香港嘅 Gundam Base 會場限定版啦，呢高達咧就係、神高達嘅明鏡止水形態，玩全金色嘅，售價1279.9啊。3隻 Titanium Finish 嘅圖層咧，只係得134幾隻現貨賣啫。另外金色呢隻咧，就聽聞咧就係25號開始有得賣噶啦。而 V Gundam 咧就係真係唔知幾時，亦都唔知係咪一定有得賣。佢幾正啊！就係咧臨出去之後咧，有 Gundam Pass 俾你喺度咧，有埋友咧，就喺度湊影。真係對你哋大家互相交流出嚟。Gundam喺度，仲係 Gundam Base 限定式嘅喺度。啱啱去完香港嘅 Gundam Base 啦，我都去過東京嗰個 Gundam Base 幾次㗎啦。咁啊當然嗰個係大啲啦，亦都多咗好多限定版啦。但係香港都有限定版嘅。嗱冇錯 ，Gundam Base 大家都知嘅特色係咩咧？特色咧就係啲嘢貴，譬如啲特別顏色嗰啲咧，相對普通版咧可以貴2倍㗎，直情係。咁但係你要玩佢特別版嘅就冇辦法，一定俾呢嚿錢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 Gundam Base 嘅好處咧就係唔使買飛機票，你就可以買到啲 Gundam Base 特別版嘅嘢啦。我今次咧買咗隻自護嘅 MG，咁就1:100啦。咁如果你自己去東京買咧，我真係唔會買嘅，因為咁大隻，我買完之後我基本上我好難上到機，亦都爆咗行李篋，咁冇辦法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咧方便就係在於香港我就可以好輕鬆咁買完，我就搭車翻屋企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香港 Gundam Base 嘅賣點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呢度結合咗香港嘅元素都幾正嘅。我都好期待咧，將來咧會引入更加多嘅日本喺 Gundam Base 限定嘅 figure 可以喺香港咧輕易買得到。咁呢個係香港高達迷嘅福音嚟嘅。同埋呢個 Gundam Base 咧有香港嘅特色，結合咗元素咧都幾特別嘅。咁過嚟唔買 figure 打下卡都好嘅。咁俾翻個資訊大家睇啦，就 Gundam Base 而家咧香港咧
已經至到10月3號咧都冇飛抽得到噶啦，因為而家全部要透過 The Twin 嘅 App 入邊去抽飛嘅，咁啊抽唔到即係入唔到去即係買唔到噶啦，要再入去咧即係要等下年噶啦。如果你都喜歡粵電片啦，希望我介紹旅遊資訊俾你睇咧，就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啦，下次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咁另外記得 share 讚好出嚟啦，俾更加多人可以分享得到。